半蝴蝶，落呢個清快塘村。好，睇下跟唔跟到啦。哎呀！啱時跟得幾好，唔知支咪收得好唔好啦。我唔敢太快，費事炒機。
冇計啊，冇電啊，唔記得換電。而家拍埋個尾段，仲有好少嘅，出到去啦。即係全程都跟足嘅，只係頭先飛機冇電，所以啱啱換咗電，再重新嚟過。好，即係全程跟得足嘅，冇斷過呢個半蝴蝶青花塘村。